異功能有3大禁忌：第一，不得用嚟揾錢作樂；第二，不得奸淫婦女。咁男人呢？男人得。我唔會。第三，未散功之前不得講粗口，禁忌一犯，功力盡失。由於你嘅功力係由我傳授俾你，所以如果你破戒嘅話，就連我都會喪失功力。你放心啦，我優惠唔翻嚟，還翻晒啲功力俾你噶嘛。走啦。咩？由於你啱啱有咗特異功能，所以一定要做一個試驗先。雖然特異功能唔係人人都可以有，但係你記住，就算你有啊，個樣都千祈唔好囂。我冇啊。你把聲好囂啊。冇。你快啲嚟啊！嚟。好啊，預備啊！點啊？喂，點解唔得嘅？仲話唔得，你專碎到9彩啦！但我爆晒光喎。係應該嘅喎，咁樣摸落就係頭都爆噶啦，係嘛？咁係，有冇做過試驗嘅？係啊，我想試一試啲磚嘅硬度，就揾你個頭幫手晾住下啫嘛。基本上呢個試驗同你個頭完全無關㗎。哦，可以去溝女啦。好彩同我頭無關，唔係打落我頭就凄涼咯。